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李皮啊。中秋節就快到啦，年年都係玩燈籠啊、食月餅啊咁啦。咁有個朋友仔就介紹話呢度有啲特別嘅月餅喎，今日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咁大家可以喺青衣站坐 249M 就到呢個長康村康城樓落車，落咗車之後就過返對面，沿住綠色欄杆行落去就見到華記小食。華記小食嗰度攞左邊兩條小巷就到嗰間餅店噶啦。就喺呢一度啦，大家想買咩就睇下個價目表啦，標晒價錢啦。佢除咗賣月餅之外仲有啲舊式嘅餅啊、西餅啊，同埋啲蛋卷啊呢啲賣嘅喎。你睇下佢啊，衛生情況幾好啊，個個盤都冚到實一實啊，保證唔會有蚊蟲飛落去啊。其中兩款月餅係最特別嘅，一款就鴨潤月餅，另一款就係蛋黃雞油啦。呢啲月餅就係手工月餅嚟嘅，咁冇乜防腐劑啊。老細話就話唔好放過超過1個禮拜，咁盡量買咗即刻食啦。大家睇時間買下。哇，只此一家喎，你睇下啲佈置都係好舊式傳統嘅月餅店啊。兩款特色月餅開箱俾大家睇一睇啦。睇下啲月餅幾靚仔，焗得幾靚啊！個鴨潤月餅一打開就已經好香，嗰啲鴨潤酒香味啊！我建議大家放到微波爐叮10零20秒出嚟食仲好啊！佢裏面係綠豆蓉同埋蛋黃溝埋嘅，咁食落去好香嘅鴨潤香味。個蛋黃雞油係由綠豆蓉啦、瓜子同埋蛋黃組成嘅，咁食落去就冇出邊嗰啲咁甜，咁啱晒我呢啲唔係好中意甜嘅人啦。中意我李皮介紹咪麻煩你俾個 like 或者留言俾我啦，拜拜。